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堅持開封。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猛鬼街4幽冥鬼手。而家事不宜遲，睇下隻碟未開封之前個樣啦。首先正面咧就係咁噶啦，跟住咧就因為咧佢係英文嘅標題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會有個藍色嘅標貼啊。講埋演員個名啦，羅拔英倫啦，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猛鬼街4嘅中文標題啦。佢就冇特別去講係第4集啦，只係寫咗猛鬼街幽冥鬼手。正面就睇到法迪個樣 Freddy 個樣超奸喺度笑，咁同埋就綠色啦。但係如果咧你照計嘅話咧，就外國嗰個封面咧就唔係咁嘅色嘅，係啦，即係應該正常我諗係可能紅色咁樣咯，或者可能深紅係啦，即係類似係咁啦，即係總之一定係紅色就唔會綠色。呢個相信應該都係香港雷射自己重新揼過嗰個封面啦嚇。另外咧就佢雖然話幽冥鬼手啦，但係咧其實佢嗰個英文咧係 The Dream Master 嘅喎，應該係夢嘅主人咁樣咯。大約正面就係咁啦，跟住側邊又係有 Freddy 嘅嘜頭啦，跟住後面啦，後面就有個人咧好慘咁樣嗌啦，我冇記錯呢一個好似人哋係紅色嘅喎，嗰個版本，即係就唔係綠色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佢香港自己重新揼過，跟住呢度有啲字句啦，跟住呢度就有中英文簡介啦。呢度就係嗰啲製作單位啦，跟住呢隻碟就雷射出嘅啦。3區啦，同埋咧就係英語對白啦，中文字幕咁樣啦嚇。93分鐘啦，跟住下邊呢度就係一啲 warning 啦。而家事不宜遲，開咗隻碟嚟睇下先。好啦，話咁快咧我就開封咗隻碟啦。而家係咁依俾大家再立多眼啦嚇，個套就係咁啦嚇，而家咧就褪佢出嚟，咁樣咧裡面嘅設計咧就其實咧係同個套一樣噶啦嚇，咁所以咧就唔多俾大家睇啦，係啦，即係咁依立下眼就算啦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大概就係咁啦。而家事不宜遲，睇埋裡面先。裡面咧就白晒啦，就比較 sad 啲啦嚇，但係都預咗噶啦，係啦。呢一隻就係嗰個碟個樣啦。其實我覺得就都 OK 嘅，係啦，即係佢係有嗰隻碟係有做到中英文嘅標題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仲要係唔係亂咁嚟嘅，係有自己嘅風格咁咯，即係跟翻呢一個嘅英文嘅風格咁啦，呢個嘅猛鬼街嗰個 logo OK 嘅都。OK 好，今次咧我哋呢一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，咁多觀眾。如果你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咧，可以撳個 like 或者 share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嘅話咧，可以訂閱個 channel。我哋一條片翻嚟再見，咁多位，拜拜。